哇，好美呀！點解鯇魚片可以淥到成隻蝴蝶咁靚？點解脆鯇魚肉會咁脆？今日就會詳細同大家講解一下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深圳領展中心城1樓嘅脆先生，食又脆又好味嘅脆鯇魚。咁喺門口呢度咧就寫住又脆又鮮的美好生活。咁我哋睇下啲脆鯇魚係咪真係咁脆先。喺門口咧呢度咧就有啲小食啦。如果等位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食啦。喺隔離咧就有呢個五指毛肚清湯，係可以俾人試飲。Hello， 必有餘慶，崔先生歡迎您，又脆又鮮的脆鯇魚，泉水辟谷30天，脆鯇魚新鮮現殺，現爆5指毛肚鍋底，翠魚喝湯，這邊請。你是3位嗎？對，這邊請哦。這就是我們招牌脆鯇魚新鮮現殺。一入門口就見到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咁廚師就會現場湯魚。鯇魚會切成薄片之後再稱重，咁樣就可以保證每一份鯇魚都足料啦。之後就會即刻用冰雪住，確保食材新鮮。鯇魚片擺盤好靚，望落去晶瑩剔透。客人落咗單之後呢，師傅就會撈魚、湯魚，確保30分鐘內魚片可以上到台。新鮮原來真係可以見得到㗎。哇！呢度有好多煲啊，冒晒煙啦。咁原來咧呢個就係佢嘅五指毛肚雞湯底啦。5指毛肚鍋底，健脾去濕氣哦，因為我們廣東地區比較濕熱。咁餐廳咧就係用4人台為主，地方都比較闊落。每張台上面都有呢個玫瑰鹽同埋白胡椒。值得一提咧就係呢一個八寶箱啦，除咗有紙巾啦，連橡筋、跟住牙籤啦、手套同埋濕紙巾都有嘅，即係八寶袋咁啊！在深圳必有餘慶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脆先生佢哋嘅口號啦。咁脆先生嘅主打菜咧就係脆鯇魚啦，佢哋產自中山嘅東勝鎮，咁佢就會喺水庫嗰度養殖760日啦，等佢成長到去到5至6斤嘅時候咧，就會去蠶豆餵養180日，等佢會由普通嘅鯇魚變成呢個又脆又鮮嘅脆鯇。咁佢係用五桂山泉水釣養30日啦，跟住就喺中山基地嗰度運送過嚟餐廳，鮮活現點現片，上菜咧係唔會超過30分鐘嘅，非常之新鮮。咁呢度都有個調料區嘅，咁大家就可以根據自己嘅個人口味調配靈魂醬汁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佢就係有呢個玻璃冚住嘅，感覺咧就比較乾淨衛生啲。配料方面咧就有呢個蒜蓉、小米辣、薑絲、檸檬絲葉、芝麻油、香辣油、香菜等等。另外咧亦都有呢個秘製醬油同埋花生油。咁喺大眾點評呢度啦，就有啲優惠券啦，譬如有呢個47蚊袋50蚊嘅優惠券，亦都有雙人餐啊、4人餐咁樣，人均就係85蚊左右就可以食到脆鯇魚片啦。5指毛肚雞湯過來了，是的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嗌咗呢個5指毛肚雞鍋底啦，咁材料好豐富喎，佢就有呢個脆鯇魚骨、5指毛肚、紅棗、枸杞同埋淮山等等。好，首先就梗係飲咗湯先啦。飲完湯之後咧，我哋先再打邊爐煮埋啲脆鯇魚。Hello， 在深圳必有餘慶，脆鯇來啦！鯇魚係2人份量，切得非常之薄。接下來為您涮第一口魚。我們每一條脆鯇魚都是新鮮現殺，泉水辟谷30天。魚片涮煮13秒，又脆又鮮的美好生活。搭配我們的靈魂醬料。好，魚片淥完之後咧，就好似而家呢個樣咧，就係最靚噶啦，就好似有個翅膀咁樣，係一條識飛嘅魚。咁魚片食落去咧，就係脆中帶嫩，好爽脆。佢係比普通嘅鯇魚咧係好味好多嘅，而且因為佢冇魚骨啊嘛，所以咧老人家同埋細路仔都啱食嘅。如果我想淥蝴蝶形魚片，就一定唔可以好似我哋咁樣用格西啦。如果唔係淥完之後，魚片就會合埋，咁外形就會唔靚噶啦。魚片放入熱湯嘅時候要攤開，就好似影片所示，最好就係微微彎曲。63秒之後，佢就會自然變成呢個蝴蝶形狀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清遠脆皮雞啦。咁一上菜我哋就見到佢處理得好乾淨，係去晒骨噶啦，咁所以陣間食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啲。跟住而家咧就煮呢個清遠脆皮雞啦。咁喺一邊煮嘅時候咧就一邊攪拌啦，咁樣煮出嚟咧就會好啲。
啲雞咧就切得好薄，所以佢好快就熟噶啦，6-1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店員咧就會全程喺隔離幫手錄啦。咁我哋見到啲雞咧就去晒骨嘅，望落去係非常之靚。跟住我哋都可以飲一飲呢一個醬料啦，咁咧就會更加入味。哇！加咗豉油之後，呢個簡直係好正啊！雞皮脆嘅，食落去咧就嗦嗦聲，同埋咧雞肉咧係非常之嫩滑，又好結實。跟住呢一份咧就係新鮮現切牛肉啦，所有牛肉咧都係現場新鮮即切出嚟嘅。我哋會見到咧佢嘅色澤係非常之靚啦，而且雪花係好均勻嘅。牛肉一片片已經切得好薄噶啦，哇！你睇下幾靚啊，蝦紋真係好靚啊！這個牛肉放咗8秒鐘哦，因為它本身就切得很薄。牛肉咧就係600秒鐘就到噶啦。咁佢啱啱講到啦，佢哋所有嘅牛肉咧都係每日朝頭早新鮮到店嘅，所以咧係非常之新鮮。淥完之後咧就擺落嚟啦。咁我哋見到牛肉嘅顏色咧係粉嫩色嘅，證明咧而家咧就係淥到啱啱好啦。由於店裏面咧就係冇提供沙茶醬嘅，所以今次咧就點豉油食。大家就可以加少少芝麻醬喺豉油碟裏面，食落去咧就會更加香口。跟住而家咧就開始淥腐竹啦。咁腐竹咧就係淥6秒鐘就 OK 噶啦。喺呢度食飯咧最好係咩？就係因為有服務員全程幫你淥啦，咁我哋咧就唔需要自己喐手就可以食殘廢餐啦。哇！腐竹淥完之後咧，望落去都非常之靚啊！跟住咧又係飲一飲呢個靈魂醬汁先。我發現呢個靈魂醬汁喺呢餐飯真係非常之重要啊！飲完之後咧，所有嘢突然間都好味晒。咁呢一份咧就係中山脆皮乳鴿，哇！一陣發見到啲乳鴿好靚啊！乳鴿皮脆肉嫩，真係好多汁，非常之 juicy。食完之後咧，飲埋呢個百香果汁解膩就一流啦。時間關係，我已經偷食咗乳鴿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個乳鴿食落去咧就真係外酥內嫩，乳鴿嘅皮咧係非常之肉嫩啦，而且咧食落去係非常之 juicy 嘅，好正嘅呢個乳鴿。我哋可以再飲埋隔離呢啲孜然粉，咁食落去咧就會味道更加重啦。食完咧就記得飲埋呢個百香果，正啊，非常之解膩一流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落埋啲菜啦。好啦，菜心苗都淥好咗啦，見到菜心苗咧好新鮮，好鮮甜。嚟到最後，佢打卡咧就會贈送呢一個焦糖豆腐花啦。切一根先，咁豆腐花上面咧就有哈密瓜啦，跟住有焦糖，去到最後咧就係呢個豆腐花啦。好啦，飲飽食足，我哋就介紹一下交通先。嚟到會展中心站之後出 B 出口，一出我哋就會見到連城新天地噶啦。咁有一條直路向前行啦，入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右轉入去領展中心城。嚟到領展中心城之後，我哋一條直路向前行，去到呢個位，我哋右轉搭 lift 上去 L1 層就會去到翠仙新噶啦。搭 lift 上到嚟 L1 層之後，我哋右轉就直接嚟到翠仙山啦。呢度環境好舒服，附近咧就有好多綠色嘅植物圍住啦，下面有個波波池添，一邊食飯咧又舒服寫意，又冇人打攪你。好啦，咁今次嘅節目就嚟到尾聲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，拜拜。